好啦，咁我哋又翻嚟我哋第二集與 T.Y 談話啦。其實本身係肥 band 有嘢爭，而家變咗與 T.Y 談話。唔使為咗我改嗰個節目嘅名。咁我哋第一集咧就講咗大家其實原來 T.Y 係有嚟過澳洲做 aged care 啦，咁然之後都好快地離開咗澳洲，又翻香港，但係轉戰咗去 palliative。我想問下你，係。我想問你，如果有3個地方俾你揀，因為我哋其實主題都係講一個 end of life 啦。咁如果你揀3個地方，你最想喺嗰度過身嘅，第一就係屋企，第二咧就係醫院，第3就係院舍。你會揀邊度咧？我會揀邊度？我諗我可能會揀屋企。最主要原因就係我可以喺我最適我自己最舒服嘅環境度離開，依然我屋企人都可以最 comfortable 嘅環境去陪伴我，咁所以我會揀屋企。因為咧，其實點解我講呢個問題咧，就係我之前咧睇過一個 study 啦，就係話喺街頭，好似香港嘅街頭度訪問啲人咁樣啦，咁就問佢哋最想喺邊度過身，竟然咧最多人揀咧係院舍咯。跟住最少人揀喺屋企，咁其實咧呢個都同我自己嘅理念都幾相近嘅，即係我會覺得咧喺屋企咁固之然好啦，即係我最熟悉嘅人，最熟悉嘅環境，但係我又冇諗住生小朋友，咁到時邊個照顧我呢？咁同埋你屋企又要，即係可能你又要好多嘅。即係改下啲間隔啊，咁你換片啊，你沖涼啊嗰啲點樣處理到咧？同埋香港人始終要翻工，係啦，你要翻工先俾得起嗰個費用，係啦，所以都即係你要翻工先可以俾到你租樓嘅好嘅 quality 供樓嘅費用，但係你翻工又照顧唔到嗰個屋企人咁樣咯。咁所以我自己啦就會覺得係，即係我會希望係一個院舍嘅環境，而呢個院舍係我熟悉嘅，咁即係同我之前上一集都講啦，就話即係我希望係我喺院舍裏面嘅生活係可以係豐富嘅，係有色彩嘅，而唔係我喺度日日等死嘅咁樣。但係其實你翻咗香港做 palliative 嘅時候，咁你啲 case 係好巢啊，定其實都係行得走得㗎？一啲啲嘅，咁當然有啲人揀我哋 hospice 嘅服務咧嘅時候，就已經係好 terminal stage 㗎啦。咁已經係可能講唔到嘢啊，跟住好 drowsy 啊咁樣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就係佢會真係可能發現佢照個 X-ray 或者照個 CT 已經知道係 cancer，已經選擇係 palliative 啦，唔做任何 treatment 啦。嘅時候就會過咗嚟，咁佢哋呢一類嘅 patient 就會有多啲嘅準備嘅時間咯。咁所以佢嚟到我哋 hospice 嘅時候咧，就嗰個 physical condition 就係冇咁差嘅，即係佢可能都仲可以傾到偈，有啲可以行到，有啲可以 sit out 到咁樣咯。咁如果係一個行得走得嘅 case，而屋企都 supportive 嘅，真係會嚟探嘅。你會有啲乜嘢係好想話俾佢哋聽呢？我哋其實我自己啦，就最鼓勵佢有啲咩想做想講嘅話呢，就要趁佢仲 alert 嘅時候講咯。因為其實你唔知道下一刻發生咩事嘅。咁我好記得有一個 case 就話想慶祝生日，但係嗰陣生日係下個星期。咁嗰日嗰個 patient 仲醒，我哋都即係心諗唔急啦，可能聽日先都得啦。咁好彩我哋社工咧就醒目，就同佢講：唔好拖啦，我哋今晚就切蛋糕啦。咁第二日個 patient 過咗身，即係我就覺得呢啲咧，你就係你唔知道幾時會轉差，你有啲咩咧，你即刻好去做啦。OK， 即係總之都係今朝唔知。因為唔知聽日事咯。咁你都做咗一段時間啦，而家有冇邊啲 case 係你特別深刻，又或者你覺得呢條路真係我啱我係我想做嘅嘢？因為我都打滾咗7年8年啦，即係嚟緊都就係我哋護理嘅第8年啦，即係畢咗業8年啦，係都住8年啦已經嘅。你即係大家嘅發展又唔同啦，即係有啲同學好中意喺 IQ setting 啦，我哋亦都啱啱有位朋友升咗職啦，咁啊非常高興。有冇啲咩
體驗經歷，你覺得palliative 就係你條路？我之前都係 Acute Hospital 嗰度做嘅，咁我哋喺醫院嗰度咧，真係可能做完 last office 送個 patient 出病房門口啦，跟住佢個樣係即係可能佢吊水吊到腫晒啊，或者啲手即係嗰啲針窿會流血啊嗰啲咁樣。咁我嚟到呢度咧，最深刻嘅一個畫面啊，就係一個婆婆，佢過咗身之後咧，我哋去幫佢做 last office 嘅時候咧，佢係笑。即係佢係，即係佢 pass 嘅時候係冇表情嘅。係啦，佢係直頭唔係冇表情，佢笑咪咪咁樣。即係佢話俾你知，佢呢個旅程係好圓滿咯。佢係即係好舒服，瞓緊覺咁樣走嘅。佢身上面冇任何喉管，冇任何儀器，跟住兩個女喺屋企，即係喺牀邊陪住佢咁樣咯。咁我就覺得哇，同喺醫院好唔同喎。即係無論係佢嗰個狀態啦，即係佢嗰個 body 嘅狀態啦，或者係佢屋企人嗰個情緒啊，佢都傷心嘅。但係佢會覺得佢已經盡咗最大嘅努力去陪媽咪，係行咗個最好嘅旅程。咁媽咪個樣又好似話咁俾我聽啊，佢好舒服咁樣。咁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幾大嘅欣慰咯，見到。我即係過去咁多年做嘢，我都覺得嘅係，病人或者 client 們又或者使用者，其實往往係可以自行決定佢嘅離開時間嘅。咁當然睇得呢個 channel，我諗可能有70%、80%都係做護士嘅朋友啦。咁但係如果你並唔係呢一行業嘅朋友，我總會覺得就係病人屋企人係自行決定到幾時離去啦。想有一大班親朋戚友喺佢身邊而離去，定係佢就等緊嗰個 moment， 大家唔喺佢身邊，跟住慢慢地離開嘅。咁多謝你嘅分享。咁所以就係就係嗰個婆婆笑住離去，你就覺得呢條路係你揀啱咗啦。係啊，咁跟住其實我已經即係都好想喺 hospice 嗰度做多啲活動啊，俾啲真係我哋院友其實真係 depends on 佢哋嗰個 physical condition 係點樣嘅，咁就安排唔同嘅活動啦。咁就其實我哋做緊一啲譬如聽歌啊，呢啲就其實比較被動啲，佢哋無論身體狀況可能點樣都可以參與到嘅聽歌啊。咁如果真係好少少嘅，可能做下手工啊，種下花啊，呢啲都係我喺澳洲嗰度參考翻嚟嘅一啲活動咁樣咯。但係其實你對 hospice palliative 係真係嚟咗澳洲見識過嗰個 community 嘅 palliative team，先萌生咗個意念，對 palliative 更加大興趣。都係嘅，我覺得嗰個可能性咯，即係覺得嗰個可能性原來好大，係啦，即係佢需要多啲創意，需要多啲發揮嘅空間。即係澳洲可能係一個例子啦，台灣啊、日本啊嗰啲其實都係好好嘅，真係即係參考。咁你講開台灣同埋日本甚至乎其他國家，咁你覺得相比之下，香港嗰個前瞻性或者香港而家嘅 level 同其他國家又或者澳洲比啦，即係爭幾遠？其實香港醫療水平不嬲都好高嘅，即係佢嘅無論係效率啊，或者係治癒一個疾病，其實即係大家即係可能甚至好多移咗民嘅朋友都會覺得香港醫療其實冇得頂嘅。咁但係係啦，好 efficient 嘅。咁但係佢着重嘅位喺邊度呢？即係而家人口老化呢個問題咁嚴重嘅時候，我哋嘅資源應該點樣分配呢？到底嗰個老人家係需要喺醫院嗰度住10日8日啦，需要喺 ICU 嗰度接受一個咁 intensive 嘅 care 啊，定係佢需要一個 palliative care 呢？咁其實係一個資源分配嘅問題咯，即係唔係話邊一個好啲，邊個冇咁好嘅，或者其實每個人嘅 preference 都唔同嘅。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可以多啲選擇咯，喺香港，即係其實佢可以發揮嘅空間仲有好多咯。咁當然都有好多好有心嘅機構係做緊啲好有趣嘅 project 啦。咁真係有好多坊間即係 private 嘅機構係真係做緊唔同類型嘅善終服務啦。咁但係可以再普及啲咯。
再高級啲。如果你係而家呢刻嘅 palliative 嘅策劃者，咁高級啊？你想啫、okay? 我俾你一筆大錢，好，你會想點樣 design 一個 hospice 嘅 aged care， 即係 aged care 唔一定 aged care，hospice 唔一定 aged care 啦。你會想點樣設計一個 facility？如果我有好多錢嘅話咧，其實即係一個唔好要阿蘇聊，冇講 fans。跟如果我有好大筆錢嘅話咧，其實即係你錢咧係可以買到好 luxury 嘅一啲 facilities 嘅。我中意有個 hydro pool，中意有個 gym， 有個高爾夫球場。其實你個錢可以做到嗰個 facility 可以好高級嘅。但係如果你突然之間話俾一筆錢我咧，我會想喺個 community 嗰度推廣一個advanced directives 多啲咯。即係我會想每一個人都諗清楚到底佢自己，譬如我頭先問你想喺邊度死啊？我最後嘅日子想有一啲點樣嘅 treatment 啊？我想唔要啲咩 treatment 啊？即係我覺得當每一個人都將自己嘅意願講得好清楚嘅時候，咁佢嗰個 goals of care 咧就會明顯好多。咁我就唔會行咗好多冤枉路啦。到時真係資源嘅問題啦，跟住病人又 suffer 啦，屋企人又辛苦。咁但係其實你係咪真係有一大筆錢可以俾我？如果我有嘅話，我就唔喺度啦。係，即係話以你嘅角度去諗，其實你或者你覺得而家個系統需要嘅唔係一筆錢，呢個系統係需要服務使用者同屋企人一個清晰嘅意向溝通，等屋企人理解佢需要嘅係乜嘢，即係一啲溝通上嘅 connection。我諗香港咧，其實佢成個醫療環境咧係好醫生做主導嘅，佢病人嘅選擇唔多咯，即係佢，譬如喺外國咧，我會覺得嗰個分別就係在於，即係可能外國佢醫生會同你講，你有 A、B、C 你3個選擇，你可以有3個嘅治療方向。咁你自己選擇邊個咧？就係你自己權衡咗你自己對於生命嘅意義嘅態度啦，對於我追求嘅嘢啦，咁你可以自己衡量嘅，冇話一定係 A 係最好 ，B 係最好咁。咁但係香港咧就會好多時就係側重咗喺醫生嘅決策上面，我會覺得呢個係對你最好嘅 treatment，就希望你會跟呢個 treatment 咁樣咯。都係嘅，因為即係尤其是自己屋企人都前排過身啦，咁好多時就係、不論醫生也好，護士也好，就係咁逼你問你啲唔啲，即係自己做護士嘅時候呢，都會覺得呢個問題好輕鬆，好容易就問啲唔啲，夠唔夠，想唔想夠。但係當你自己屋企人係 part of the 嗰個情況呢，就好難做決定。係啊，所以其實你去到一個危急關頭，我先至問你呢啲嘢你做唔做？你要唔要做心外壓？你要唔要插呼吸機？其實呢個係啦，你個屋企人好辛苦啦，個病人又好辛苦啦。咁所以我係覺得，即係如果你有一大筆錢俾我嘅話咧，咁我就會希望每一個人都預先諗定，即係無論你係健康又好，你係老人家又好，你都應該要去諗定你自己追求嘅嘢係啲咩。當然其實你可以隨時都改嘅，即係我去到咁嘅年紀。問就而家香港啦 ，Advanced Directive 係咪一個法律文件？哇！你突然之間問我呢啲，我答錯咗唔知點。其實咧，得加翻個 category 係啦，注解如有錯請指正咁樣咯。因為我記得我走嘅時候，Advanced Directive 好似並唔係一個法律嘅文，即係你首先你唔需要律師嘅簽署，佢唔係一份遺囑，佢只係一個意向書。佢只係話俾即係預設醫療指示，我覺得自己讀 U 咧，好似係有寫過呢篇文嘅，但我記得係冇法律效力。其實我哋而家都主張就係希望同屋企人一齊傾嘅。咁嗰個其實因為當你昏迷不醒嘅時候，嗰個決策人就係屋企人同埋醫生。咁所以屋企人需要好清楚你嘅意願。咁無論佢係咪法律文件都好，就算佢係法律文件，你昏迷咗嘅時候，你屋企人覺得我一定要同佢插喉，就算你個法律文件寫住你唔想呢，其實
都好容易我俾即係呢啲法 override 係啦返嘅係咯，即係其實呢啲都係法理情咯，我會覺得，即係所以我會覺得係即係嗰個大家嘅溝通好緊要咯，社會上嘅溝通好緊要。不過我覺得社會即係香港嘅生死教育，自從香港上演咗一套破千萬票房嘅破地獄，的而且確係容易咗去帶出呢個話題，即係令到在世嘅也好，即係成日講你超度嘅係超度緊在世嘅人。咁其實我絕對同意呢樣嘢，喪禮永遠係搞俾一班在生嘅人。你話真正瞓喺度嗰位服務使用者，其實佢 care 唔 care 呢？我自己覺得就佢唔係好 care 究竟你嘅喪禮搞得幾咁大。我諗佢更加 care 嘅就係你在世嘅後人點樣去看待佢嘅離世，依然點樣再看待翻可能佢過往嘅日子有啲嘢做得唔好，點樣去處理翻嗰啲，例如可能屋企人與屋企人之間嘅關係，即係諸如此類嘅嘢咯。所以其實我哋最理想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即係我自己喺 hospice 嗰度做啦。咁你已經知道你嘅生命去到最後嘅階段㗎啦。咁你入到嚟 hospice， 好似你踏入咗另一個階段咁樣，就係你知道係倒數緊啦。咁呢段時間呢，我哋會好希望屋企人啦、病人啦，真係可以盡量啦解開到心結。其實有啲真係解唔到嘅，冇辦法。我哋希望係唔需要等死咗之後先至有遺憾咯。即係我覺得一個 hospice 做到嘅嘢就係我好希望就係即係建立到一個好似屋企嘅環境，然後你有你嘅親戚朋友最熟悉嘅人喺身邊，而同時間你係有medical support 嘅，你唔需要去擔心我點樣沖涼，我點樣換片，我點樣抹身，咁樣去做到嘅話，我會覺得呢個係喺最後嘅階段係最 quality 嘅一個時間。你咁樣講呢，又勾起咗我以前做護士嘅喺香港嘅一個回憶。我啱啱嗰時喺 medical 做啦，咁翻嚟好金嘅翻嚟。不過有一個又係流離咗2-3日，都係總之唔 pass 所以。咁然之後到嗰一晚就真係開始 BP 冧啦，heart rate bad 啦咁樣。咁啊 call 齊晒屋企人嚟啦，個個都好慌張，個個都喊好驚，明嘅驚係明。跟住我就走埋去，我就同咗個大女講話，唔係，直情係 pass，sorry 個 case 係 pass away 咗，係 pass away 咗。咁然之後咧就屋企人好驚，唔知點做，慌張。咁咧我就同咗個大女講話，以我所知啦，嗱就病人衰退最慢嘅器官咧係隻耳仔。冇錯。有啲咩事你繼續同叔叔講，其實叔叔會聽到收到。跟住佢突然之間就叮咗聲，跟住爆喊啦，然之後真係講晒佢哋心中事，跟住即係逐個去叔叔身邊訴苦，講翻晒佢哋一生未想講嘅嘢。咁嗰一刻我就發覺，原來喺嗰刻，即係我並唔係一個 palliative nurse，但係嗰刻個護士嗰個角色其實係可以好重要，你可以真係一句説話影響到好多人嘅對嗰件事嘅睇法，甚至乎佢哋一生。我純粹 share。係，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即係對於屋企人嚟講呢，係即係佢，我諗其實我而家好想你突然間令我諗起呢，好多人冇經歷過死亡啊！冇我哋咁熟悉咩叫死亡。係啦，我哋呢其實經歷嘅死亡都係一啲我哋嘅病人嘅死亡，即係當你遇到你自己親人嘅死亡呢，其實都係嘅，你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啦，同埋即係以前呢個年代係好多譬如可能我爺爺嫲嫲都係喺屋企過身嘅，唔係我，即係我假設啫。咁喺屋企過身嘅，即係你會經歷過死亡係點樣？但係好多時你話其實可能佢個女已經唔後生噶啦，但係佢面對佢自己爸爸過身咧，都好慌張，唔知點算。原來即係我知道佢病咗咁耐喺醫院度，但係我有啲嘢我都仲未同佢講嘅，要等到佢真係過咗身嗰刻我先話大鑊，冇機會再講啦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
真係可能你話我哋經歷得多，或者見得比較多呢啲時候，有人去咁樣去開導佢哋咧，其實係好緊要咯。係，同埋情緒價值。不過點做得好好，因為咧我自己屋企人都即係頭先講啱啱過身啦，咁喺嗰刻喺醫院嘅體驗，真係唔係幾好嘅，係啦。咁都明白大家會忙，咁但係我即係心底子就係病人家屬嗰個體驗係好影響到成件事嘅發展。即係你遇到嘅人，你會好影響到。係啦，你聽到句説話，見到面對人哋點樣對待看待你病人嘅過身離去，係好影響到我哋嘅感官。而自己亦都作為護士，都即係我冇資格去教導任何一個人。即係如果任何同業嘅，就係其實有時病人離去，真係不需要急於一時去搞掂嗰張 death sheet，然之後搞掂你嗰幾份 form，你 call 遲少少 mortuary 嘅朋友上嚟，唔係咁大問題。不過我覺得呢個係好現實嘅問題啦，即係我哋大家都喺Q 醫院嗰度做過，其實你一個 pass away，你真係好快要即係清空張床，你要收下一個症，一個接一個咁樣，你係即係唔拖得嘅咁樣。即係我覺得即係成個體制係有進步嘅空間咯，同埋即係我諗大家其實仲留得喺Q Hospital 甚至即係公立醫院做嘅同事，我都覺得係大家都有心嘅，即係其實即係咯，大家都係可以做好啲咯，係啊，可以做好啲咯。不過我諗有你哋呢一班有出邊見過唔同 approach， 就唔話叫佢細面啦嚇。即係見過其他人點做，然之後肯捨得帶翻嗰個 approach 翻香港，嘗試喺嗰個環境度再 explore 個 opportunity 咧，係好難得，係好難得。因為我諗唔係經歷香港經歷咗咁多嘢，唔會有咁多人離開香港去闖呢個世界，而有一班人佢未必係需要回流翻香港，但係佢係見到出邊嘅好處，想帶翻香港，推動某啲嘢。冇講到咁偉大先，純粹我冇錢啦。價值咧係無價，對於我嚟講啦嚇。同埋我英文唔好咯，英文就真係要慢慢考咯。好難㗎，唔係即係我覺得咧係一啲日常用語咧，你好難處理咯。係，我都好明白英文係一個困難，我自己考英文都考幾次先考到。But anyway 啦，即係今日好多謝 TY 嘅抽空時間，凌晨時分都嚟錄呢個 podcast 啦。你都就我去旅行途中12點幾都捉咗過嚟咁但係就非常之感謝，仲有我哋嘅拍檔，係仲有我哋嘅監製，終於有監製啦呢個節目，我等咗2年幾啊，終於有人幫我摸住啲器材啦。咁就我唔知出唔出得名喎，耍手兼領頭喺後邊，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請阿監製下次上嚟講嘢。But anyway， 多謝你，咁就希望你喺香港繼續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啦，推動到 ADR 嘅發展。好，我哋下次再見。